呢個係成田老師嘅古早照片。係啦，我唔知你仲記唔記得同過呢兩條友仔影相？可以 at 下成田老師啊，到時一定會嘅，嗰啲古早嘢。at 翻成田老師啊！出發，今日去。今日邊度都唔去。今日去 Echo Music。係啦，因為我哋平時咧都係出外景嘅。已經到咗啦！我哋要從門口，我哋要出翻去門口影俾大家睇。嗱，咁或者企嚟呢度啊，企嚟呢度啊，係咪？得啦，入去啦，唔好今日整屍做怪啦，係人都知我哋影翻自己間嘢啦。好啦，介紹。好，咁咧我哋要講下嗰個門把手先。從呢個咁獨特嘅門把手開始，原因係我哋以前嘅門把手壞咗之後，我哋特登去買咗一把 base 嘅琴頸，然之後裝喺度做門把手，好多人都覺得好正。跟住就喺呢一度，你哋啱啱先聽到嘅，我諗應該冇邊幾個學生對於佢係冇回憶啩，因為大家都覺得哇好神奇啊，係啲聲喺邊度嚟嘅咁樣。所以咧，佢係黃老師 handmade 嘅，係一個將 ukulele固定咗喺上邊，跟住門把手整一塊皮，每一次開門都有呢個聲音，就係代表你已經開啟咗你嘅音樂道路啦。唔睇好似嗰啲罪犯指認現場，企埋啲唔得嘅咩？係呀，真係嗱。首先講下呢個啦，呢個係我收藏嘅風火輪車車，咁有啲好得意嘅呢啲68號啦 ，The Beatles 嘅 Yellow Shipping 大貨車，呢個係我學生送俾我嘅，星人大戰啦，星人大戰我好中意嘅。直木砌出嚟嘅，我係中意睇華迪啦，跟住周星馳啦，周星馳我又好中意啦，一路都係我嘅偶像啦，周星馳係啊，有人話我講嘢似周星馳啊嘛，係嘛？耶！跟住呢兩個臭屁蟲，哇！呢個兩個掛卡又係我啲收藏品嚟，我為咗可以攞出嚟玩，我係買咗4隻，有2隻咧就攞出嚟玩嘅啊！冇開啊，係啦，真係好臭，真係好臭嘅，我哋都冇試過攞隻手去攞佢出嚟，因為呢隻係屎味。哇！點解你咁大犧牲啊？為咗呢條片，跟住呢一隻咧係嗰啲臭蟲味咯。唔好開啦，唔好開啦，唔好。真係好臭。OK，咁就嗱，吉他啦，吉他啦，同埋吉他。之前都係一啲我哋自己賣嘅吉他嘅，咁但係都賣得七七八八啦。呢把琴又係我嘅，呢把琴係我學吉他第一把琴，即係我學吉他嘅時候第一次俾錢買，當然唔係第一把，第一把我阿媽買嘅。但係呢把琴係我第一次用自己錢買嘅。咁你講下點解要呢個嘢？好多人唔知道哦。點解吉他要？因為佢太耐啦，佢老啦，佢已經，所以佢呢個已經唔夠力去即係掹住佢。掹住啲弦同埋琴頸琴體係嘛？其實係佢甩膠啊！如果再黐翻咧，佢都係會再甩膠。佢年紀大啦，跟住呢啲板都開始變形啦，咁所以就要換成呢嚿嘢喺個底嗰度稱住啲弦咯，但係因為佢年紀大啦，所以我都唔敢上一啲正常弦啦。咁佢呢家係一支12弦吉他嘅另外一半，佢係全部係高音弦嚟嘅。即係話嗱，呢個就我學生放住喺度嘅，因為佢成把都係呢個應該係虎紋楓木啦。咁呢把係海豚吉他贈予俾我嘅，佢裝咗一個 Fishman 嘅pickup 嘅，有個拾音系統。咁呢把琴又係冇可能買得到啦，因為呢隻面板咧係啦，係咁樣凹凹凸凸。係啦，呢把琴又係冇可能買得到嘅，又係啲好高規格嘅叫做藏品㗎啦。對我好好嘅一個。而又唔可以叫上司，因為我後尾佢贈予俾我嘅時候，我已經唔係同事嘅關係啦。但係佢一路以嚟都好關懷住我嘅，一個好睇住我嘅前輩喺佢間公司入邊同佢哋傾，然之後贈予俾我嘅。呢把要講啊，呢把係呢把要，大家估唔估到呢把係乜嘢啊？呢把係高音吉他，唔係啲人以為佢係 ukulele。係啦，但係佢唔係嘅，得3條弦，其實就係吉他入邊嗰3條弦咯。如果要買把流嘅就好容易咯，但係如果你要買把正版咧，有鋼印有成啊，佢哋掛啲嘢就喺國內市場會比較難揾一啲。係咁呢把就係好神奇嘅改動琴啦，我用800蚊買翻嚟嘅，其實套電腦都唔止800蚊啊！但係我已經執得好靚嘅，呢把琴好好彈。咁我覺得你彈得好唔好同把琴冇乜關係。
係同你嘅技術有關係。咁我哋繼續講呢把啦。呢把我㗎，呢把就係咯，呢把陳老師嘅，呢把係紫卡娃嘅套套啊，聯名款。呢個係夏威夷。呢個咩嚟㗎？呢個夏威夷吉他咯。佢係用滑棍嚟彈。滑棍去演奏。係咯，係咯，阿魯哈、阿魯下嗰啲咯，夏威夷吉他啦呢個。OK，咁呢個音箱咧，呢個又係我朋友放喺度嘅。佢係準備又係要賣㗎啦，不過呢家揾第二地方安置佢。咁呢隻箱咧我就好中意嘅，因為我比較中意石箱多過中意管箱嘅。因為啲膽仔咧，我硬係覺得佢啲聲唔係幾靚，所以我就比較中意石箱。咁呢個 210R 咧其實好好力嘅，非常之唔好力，舞台用嘅音箱嚟嘅，放喺度係嘥咗佢，所以準備搬過去整蠱音樂中心嗰度，佢哋嘅新嘅場地，好適合佢哋用。入吉他房，好啦。咁啊，先嚟講吉他房啦。吉他房咧，其實就即係可能計埋都唔知有冇2個房，有冇啊？可能有啲人嘅屋企廁所大過呢度啊。係啊，因為仲要淋浴咁計下，差唔多㗎，真係。我攞把尺度下先，2.1米到1.6米咯。其實就係一張大少少嘅雙人床。係啊，就係張床嘅大細咯，呢度就係。咁但係其實呢度好多嘢嘅，大家可以睇上邊啦。呢啲就係多正嘢啊！有柯柏文啦，係嘛？有呢個 Kamen Rider 啦，有恐龍戰隊啦，有呢啲外星人啦，係嘛？跟住有超人啦，跟住有外星人啦呢啲。咁啊，我係比較中意蝙蝠俠嘅，所以上邊呢啲都係蝙蝠俠咯。冚唪唥都係蝙蝠俠啊！呢度都係蝙蝠俠，全部都係蝙蝠俠啊！因為佢中意企得高啊！呢就係收藏嘅風火輪蝙蝠車啊！係蝙蝠俠，咁俾阿陳老師揸翻機先啊！呢度真係細一啲，但係好有好多心機嘢喺入邊啦。咁啊，先睇呢啲相啦，有演出嘅相啦，有啲演出嘅相啦，之前做嘅立布布啦，好似係軍送，係好似係。跟住呢啲就係學生送啦。嗱，呢個係軍送。周星馳啊，周星馳係好中意嘅偶像啦，係啦。估下呢個係邊個？咁又有啲蝙蝠俠啦，都係蝙蝠俠，其實好多都係蝙蝠俠啊，好多都係蝙蝠俠啊。到時記得我哋拆嘢嘅時候，記得拆翻呢塊嘢出嚟。我哋嘅 Four Play 嘅 bass 手啊，要揾嘢撬先得，我知道好鬼實。跟住有 Andy Lau 啦 ，Andy Timmons 啦，即係我同佢嘅合演啦，係嘛？跟住外格音樂中心嘅一啲鎖匙扣啦，係嘛？蝙蝠俠嘅錶啦，跟住呢啲鏈啦，然之後都係啲收藏品啦，都係學生送嘅。呢啲學生送，呢個係一個跟我學咗好耐 ukulele 嘅女仔送俾我嘅，不過佢已經彈得好好嘅，大家可以睇下佢啲視頻，我哋嘅號上邊有佢啲視頻。呢個係成田老師嘅古早照片，係啦。我唔知你仲記唔記得同過呢兩條友仔影相？可以 at 下成田老師啊，到時係一定會嘅。嗰啲古早嘢 at 翻成田老師啊，呢個就沙窩啊，跟住惡魔人啦，係嘛？跟住呢個 bass 咧就係我學生送嘅，係啊，蝙蝠車啊，蝙蝠俠啦，跟住 W14 嘅呢啲得意嘢啦，係啦，地雷加 multi 啦。跟住，因為我有陣時啲地雷咧放唔到咁多啊，所以攞啲 multi 嚟代替。因為呢邊有啲pedal 啦，跟住我啲獎啦，啲 pedal 啦。呢邊又係 pedal 啦，同埋 pedal 咯。係，我好中意收藏呢啲。不過有一隻就要介紹下，呢隻係我自己整嘅。呢個 Boss 係冇出過 TS8 嘅，呢隻係我自己整，入邊係808嘅電路嚟嘅。即係Ibanez同埋 Boss 嘅合體嚟嘅，呢隻係真係可以響嘅，呢隻，呢個我自己整嘅。跟住因為我儲緊 Super 系列啦，咁 Super 我未儲得晒嘅，呢家暫時嚟講就儲到3隻咯。Super Soft， 一隻 Super Overdrive， 跟住一隻 Super 嘅呢隻咩啊？呢個上位啦，係。跟住係啦，嗱呢粒電池好得意嘅喎，呢粒9伏電。呢個係邊個落手 EXH 嘅入邊嘅創始人嚟啊嘛，佢將自己嘅樣啤咗上去，啤咗上去個效果器喺個效果器入邊，要買到隻
買嗰啲效果器，買嗰隻 Metal Marvel 入邊就有粒咁嘅電池。佢自己哇，居然咁，即係佢哋啲電池係裝喺自己效果器入邊嘅，所以你要買嗰粒電池唔係咁容易。嗰粒電池其實難買過嗰隻效果器。李小龍啦，跟住蜘蛛俠啦，跟住仲有啲咩得意啊？Kuga 啦，係咯。呢邊未影。呢邊超人啦，其實超人同蝙蝠俠我係最中意嘅，所以多數都係啲超人啊呢啲。pedal 啦，呢兩隻 pedal 又係好特別嘅。咁我比較喜歡嘅其實就係自己整嘅又係 Ultra 7啦。Ultra 7呢隻其實係 P90 嘅上位效果器嚟嘅，係啦 P90 嚟嘅。跟住另外一隻Ultra Man 嘅 pedal 就又係我自己整嘅，呢隻又係我自己整嘅。咁呢隻係 PM 嚟嘅，就咁睇可能唔知其實佢識着燈。好似超人嗰個叮咚叮咚叮咚，插着俾大家睇下咯。佢關嘅狀態咧，佢就會咁樣叮動咯。啊，咁佢用得嘅狀態咧係藍燈嘅，啊熄咗嘅狀態就係叮動嘅，咁樣，哈哈，好得意啊呢個。我呢家都唔記得套電腦係點啦。如果你要我再整個，可能我仲要拆翻開佢睇下電腦係點樣，先至整得翻呢個叮咚叮咚。超人太郎啦，超人太郎係我細個嗰陣時最中意睇嘅超人，即係因為嗰陣時要買碟噶嘛，一開始就係買超人太郎嚟睇咯，睇完超人太郎我先開始睇超人迪迦嘅，跟住再睇翻之前七星俠啊、超人吉田啊嗰啲阿香啊都係後期先至睇嘅，跟住口臭超人啦，呢個成日講粗口嘅 V3 啦。跟住呢隻其實呢隻跌咗超人大廈啲唔緊要，嗰隻冇問題嘅，佢唔跌得死嘅。呢隻又係我自己整嘅，呢隻係 Big Mouth，按照原版嘅電腦整嘅，一模一樣嘅。不過出邊就做咗超人同埋巴魯坦星人、超人吉田同巴魯坦星人嘅裝飾。呢隻係又係自己整，我中意自己整啲效果器。即係其實我對效果器嘅入邊嘅聲咧已經冇得七七八八㗎啦，來來去都係嗰幾隻聲嘅啫。冇乜特別㗎啦，啲失真聲，即係啲拆聲啊，啲拆聲都係咁樣拆㗎啦。其實你如果真係有心機去慢慢調下佢咧，你隻拆聲都可以調到一樣聲嘅。即係點解要叫 OD1 咧？其實就係因為多士嗰隻 OT1 咯。咁我睇周星馳嘅時候佢 OD 啊嘛，咁咪 OD1 咯。係食箱仔咯。呢啲箱仔又係一啲收藏嘅，即係其實佢係可以彈嘅，可以插吉他，可以插 bass 彈嘅。有幾把琴要介紹咧，有比較特別嘅琴嘅，好似呢把咁樣，呢把本身係一把 Square 嘅加州，但係個 pickup 我已經改咗啦，改咗做當代嘅 pickup， 即係當代系列嗰個 pickup。咁我好中意呢套 pickup 嘅，因為佢前邊呢個第一檔咧叫第五檔啊，呢個正常嚟講係，因為人哋係下邊數起嘅，呢個第五檔嘅話咧，咁係用前邊呢個單線圈嘅，咁啊落一檔咧，第四檔咧，佢係用呢兩隻，即係前後單線圈。中間檔嘅話咧，佢係三隻通晒嘅。咁再向後咧就係呢一個嘅單線圈，再向後呢兩隻單線圈會串成一隻雙線圈，所以佢好得意嘅呢套電腦係好中意。咁跟住，因為佢原裝當代琴嘅話咧，佢係22 fret 嘅。咁我比較中意彈21 fret 嘅琴咯。我彈琴嘅概念就係盡量少限制多啲俾自己，等個人嘅思想去搞掂嘅嘢。即係你有冇辦法去用21 fret 嘅琴彈到22 fret 嘅嘢？你哋諗下有冇辦法？我係有辦法，我有辦法可以用到21 fret 嘅琴彈到22 fret 嘅音。推延咯？唔係彈落。推延嘅話，我彈到24 fret 添。如果你咁計，咁彈落去咪得咯？點彈落去啊？撳呢度係嘛？邊有聲嘅啫？搵嘢墊住咯。唔係，大家諗下，評論區見。咁當然啦，見過最少 fret 嘅咧，就都會見下最多 fret 噶啦。嗱，呢把咧就係神奇啦，呢把就係陳老師送俾我，係目前為止係最貴嗰把啦。佢神奇嘅地方，佢有30 fret。你彈到佢喺度有30 fret， 你再推埋佢上去有32 fret。你估唔到佢咧，神奇咧！
吉他房就係吉他房咯，即係其實都好多得意嘢，好多細細啲得意嘢喺度嘅。咁可能霎時間要介紹一瞬間或者1-2分鐘，可能都未必講得晒。咁但係呢間房咧有意義嘅地方就係，其實我有陣時做音樂製作啊，你見到啲監聽音箱啊，又或者係錄音啊，又或者係剪下視頻啊，都喺呢個位置剪嘅。所以你哋會聽到有啲學生會經過嗰陣時聽到阿黃老師係咁喺度重複咁播緊嗰一句，或者甚至係嗰一拍。係啦。因為以為黃老師黐咗線，但係實際上唔係，黃老師喺度執緊歌。係啦。咁上課執歌、剪電影視頻、剪電線係嘛，反正乜嘢都喺晒呢間房。即係呢個位置用得耐啊，即係所有嘢都係自己最舒適嘅，即係所有擺位啊、click clack 成啊，都係自己最舒適嘅狀態。所以以後睇下，如果有機會啊，就會即係可能喺其他工作室啦，即係唔一定喺呢度啦，會復刻翻一間一模一樣嘅出嚟啊，嘗試下可唔可以？就係一張雙人床嘅大細，大少少，比雙人床大少少，係大少少嘅一個位置，即係簡單啲嚟講，即係可能有啲人嘅廁所都大過呢度，但係呢個位置係無限可能啊，你可以佢可以攞嚟做好多嘅呢一個，令到大家覺得耳目一新嘅嘢。係咯，咁啊，準備要講拜拜啦，咁呢啲嘢都要全部都要清走啦，都要清走，因為我哋要搬去更好嘅地方啊。OK，咁啊講第二間房啦。